Hello，大家好啊，我係 Priscilla 嚇，咁係呢一度一間理療中心嘅主管啦。咁今日咧就用一部儀器，一部係德國有歐盟認證嘅生物頻率檢測嘅一部儀器嚟到去即係做一啲測試咧，就係睇下 Barry 哥咧佢呢一個太核磁嘅一個儀器啦。點樣製咗啲水之後咧，係令到啲水咧係唔同咗嘅嚇。咁其實呢部儀器咧，我今日同呢位嘅女士啦嚇，阿黃女士咧去測試嘅時候咧，咁其實咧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頻率。咁呢啲頻率都係啲身體裏邊咧喺健康嘅時候嘅標準頻率，亦都有一啲咧係一啲病理嘅頻率。咁我同阿黃女士咧做一啲嘅配對，咁而呢一個開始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呢一個咧係一個整體嘅身體一個平衡。咁你見到咧呢一支測試棒咧呢個整體嘅平衡叫做或者係做測試時一個準備，其實亦都係佢整個身體。咁呢個係一個基準嚟嘅，你見到佢呢支測試棒咧喺度打圈即係平衡啦OK。咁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先咧就係試下咧呢一杯咧未製作嘅一杯清水。咁我哋咧會放喺呢一個位置咧，咁但凡放喺度嘅物件啦，無論係啲濕片品又好，飲嘅、食嘅、貼嘅、茶嘅任何一樣嘢啦，呢部儀器都會將佢裏邊嘅頻率咧傳送去被測試嘅人咧身體裏邊，睇下咧有冇分別，即係睇下咧嗰個對個身體效應係點？咁如果呢支測試棒咧係會大咗嘅話咧，即係呢一啲擺喺度測試嘅嘢咧係對佢係好嘅，身體係好咗嘅。如果咧佢冇分別嘅話，冇分別啦嚇。如果佢會個測試棒冇咗個圈，或者個圈細咗咧，咁即係話咧呢一啲嘢咧係對佢嚟講唔係咁好啦嚇。咁而家我哋傾咗咁耐咧，你見到咧其實係冇乜分別嘅個圈嚇。咁因為呢杯水咧都係一般水喉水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用呢一個太核磁嘅儀器，係咪啊？我哋撳就得㗎啦，係咪啊？係啦，撳啊！咁啊撳住，咁就得㗎啦喎，係咪啊？紅色啊？係啦，咁啊。OK，咁我哋做3分鐘係咪？係啦。咁啊，請阿 Barry 哥又解釋下而家佢製作緊嘅俾緊啲咩呢杯水咧？哦，咁係呢個太核磁嘅水儀咧，佢其實係一個叫做太核磁光波。太核磁光波係乜嘢嚟咧？咁其實喺日本咧，有啲人認為咧，太核磁光波係一個生命光波。咁佢係介於咧遠紅外線同微波之間一個特殊嘅波。咁呢種波之後發出嚟嘅能量咧，就係啱啱我哋需要呢種嘅能量。咁我哋科學家咧就係見到有咁樣嘅能量咧，就係用一個高科技嘅晶片咧，將佢咧係處理呢個嘅光波。嗱，你睇到啦，一通咗電之後咧，而家咧係共振緊咧，就將啲水咧，普通水嘅結構咧係改變咗一個係有功能性嘅水。共振之後咧變成一個低頻嘅，咁低頻咧就係去到7.6，咁越低頻嘅話嘅水越幼，嘅分子越細，而同時咧佢嗰個排列咧係直鏈式嘅排列，因為我哋專家都講啦，我哋嗰個腦嘅細胞同埋我哋嗰個細胞嘅頻率咧就係接近大概係同我哋嗰個7.6嗰個頻率係一致，所以咧飲咗我哋嘅水之後咧，讓我哋細胞咧會做到排毒同埋修復嘅功效，從而咧讓我哋身體會健康。大家都知道㗎啦，細胞健康，身體健康。咁今日Priscilla 呢部機咧就係佢又係生物共振嘅測試儀啦。透過呢部機測試我哋個水共振後能唔能夠有效地處理我哋身體嘅痛點，或者係一啲嘅炎症啊。咁我哋一陣間咧有待咧3分鐘之後會睇到嘅結果。咁而家咧我哋請個 Priscilla 咧就係介紹下呢部機嚇。OK，我亦都其實研究過太核磁嘅，我記得最深刻嘅就係話咧，太核磁嗰個磁頻啊個 Hertz 咧
係人身體細胞嗰個 DNA 啊個基因嘅頻率嚟嘅，所以如果大家個頻率一致咧，佢就能夠咧修復翻咧細胞嘅基因，咁從而帶嚟一啲身體病患嘅一啲修復嚇，即係細胞嘅障礙咧都會有修復。咁呢個係我研究過一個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應該都過3分鐘。未停啊！啱啱停啦，OK。啱啱停啊！啱啱停。佢有計時。係啦，係啦。啱啱好。啱啱咁我哋而家試下咧，同一杯水咧影埋支棒啊！咁放翻喺黃女士整體嗰個身體嘅情況，睇下有冇分別嚇。其實我都感受到啦嚇。哇！你睇下好犀利。我攞翻開先嚇。哇！好明顯喎，嘅圈細好多喎。大家要留意咧，就唔係我隻手做馬嘅嚇，因為其實佢佢揈得好緊要，好圈得好緊要嘅時候咧，有時佢會喐到我隻手。其實係咁嘅啫，因為我都係盡量放鬆嘅隻手嘅。咁即係其實咧，令到阿黃女士整體嘅身體咧係會有一個更加健康。咁唔單止係咁，我哋睇下阿黃女士咧，其實佢本身身體咧有冇啲地方係血壓高啊！血壓高，血壓高係嘛？我哋揾下血壓高嗱，呢個係嗰個叫血壓，屬於嗰個叫 circulatory system。即係循環系統，咁我哋去到血壓嗰部分，好啦，嗱 Barry 你可以褪翻開少少，呢個係血壓高，咁你見到咧嗰支棒就唔係好圈啦，係咪？係。咁呢個代表咧就係黃女士咧係有血壓高嘅。哦，明白。咁我哋睇下咧呢一杯水咧能唔能夠帶嚟一啲改變啦嚇，即係睇下喺血壓高呢一個範疇能唔能夠帶嚟一啲即係轉變。係 OK 嘅，嗱係啦，好明顯你嘅圈大啦，有翻我嘢。哋再試下攞開佢，即係阿黃女士冇咗呢一啲頻率去幫佢嘅時候咧，個血壓嘅問題又即係又係唔係幾好啦？呢個係佢自己本身個血壓嘅情況。即係而家反映咗佢身體現時嘅情況。應該話個血壓嘅部分嚇。OK。咁而家我哋又放翻呢個磁頻，咁呢個儀器就會將呢啲磁頻帶去阿黃女士嘅身體，睇下可唔可以將呢一個血壓高個頻率咧撥翻正佢。哦，撥翻正佢，同埋見到佢撥到佢，係好好嚇。即係你意思即係話，佢如果飲個水對佢血壓高有非常之有幫助，係咪啊？係啦，咁啊長遠啊都係要飲啦嚇，即係我哋唔係咁樣黐住部機，長遠要飲啦。OK。飲即係等佢身體嚟接觸呢一個磁頻，呢一個太核磁。咁一路長遠嘅時候咧，就會慢慢呢一啲構成血壓高嘅身體裏邊啲各樣嘅狀態咧，會帶嚟一個轉變。咁樣樣。非常好。咁